大家好，我 Shoki 啊。今集繼續講國際音標 IPA， 講呢一對嘅子音。左邊呢個係清子音，噴氣多唔震喉嚨；右邊呢個係濁子音，噴氣少震喉嚨。K 音就係將脷嘅後半部分頂上去吊中嗰個位置啊，吊中上顎嗰個位置頂住，跟住拉落嚟噴氣。似我哋咧廣東話啊，卡通片嗰個卡咪 KA 嘅，將個 A 唔要，剩翻嗰個 K， 就係佢啦。卡嘛，就係清子音，噴氣多唔震喉嚨。相對嘅濁子音就係 G 呢個嘅發音啦。G， 兩者嗰個口型同埋脷嘅擺位一樣。只不過清子音噴氣多唔震喉嚨，濁子音噴氣少震喉嚨。有啲咩英文字母讀 K 嘅呢？當然係 K 呢個英文字母啦。Q 都係 QUE 又係 C 又係 CK 都係。好啦，咩英文字母係讀 G 嘅呢？就係 GUE 都係。好，逐個讀咯。King, desk, queen, plaque, cat, cow, disc, back, check, lock。好啦，讀 G 咯。Get, flag, plague。好，暫時講到呢度啦。有問題可以喺留言欄問我，同埋訂閱分享頻道喎。唔該，拜拜。